大家好 ，S 级分析今日要同大家讲下美元啊，美元嘅即系败退，似乎已经系冇办法逆转。咁我哋最近都睇到耶伦就发表咗一篇讲话，嗰篇讲话咧对我嚟讲就印象好深刻嘅。咁啊，同储基兄就大概倾咗啦。咁大家见到咧，我旁边嗰幅图咧就 S 先生提供嘅，多谢 S 先生先。咁睇到成個美國而家個狀況同其他國家嘅一個對比咧，我哋睇到咧係覺得非常之特別啊！點解咁特別呢？因為其他國家咧就對於美元嘅使用咧，而家都好緊張。咁但係問題嚟啦，咁緊張，咁美元應該係好好用啊，係嘛？咁究竟咧點解？到而家為止，即係耶倫講嘅嘢咁政治化咧，作為一個財政部長，呢一點咧係好值得我哋一齊同大家探討下嘅。好，阿先生，早晨啊，你好啊。喂，早晨你好啊。咁啊，大家大家好啊。咁啊，耶倫嗰度咧就係、是、嗱，我哋其實都我記得2019年我同阿、大陸時候傾嘅時候咧，已經講到嗰個嘅美元啊，嗰、那個結算啊，嗰、那個退出喺個市場嗰度啊，咁、啊、估唔到講講下咧，到而家到今時今日咧，點解我哋又會攞翻呢個話題出嚟講咧？其實呢個已經係唔知係啟動啊，而係會行得會好快添。咁啊，大家都知道啊，啊，如果大衛 Sir 你已經有講座講過耶倫嗰段。講話咧，我就唔想要再重複啦。唔係啊，講少少嘅咋，講少少嘅咋，講少少。係啊，唔係太多噶嚇、分析下嘅咋，純粹係係啊。OK， 你可以講頭講多啲啊呢點，我哋好想知道。係啊，深入分析好正。好嗱，借題發揮即時。嗯，好。你諗下，連耶倫咧都承認嚇，即係個佢哋自己嗰個美元嗰個危機啊，咁就大家可以想象之中咧。啊！嗰、那個危險性到咩程度啊？因為我哋阿毛澤東成日都講啦，美國佬咧向來都唔講理由噶。當佢講理由嗰陣時咧，就即係到佢逼得不已嘅。嗯。咁其實我哋嘥分零鐘睇下阿耶倫講咩先。咁啊，耶倫咧就話咧，佢當我哋咧係使用美元啊有關嘅角色咧嚟進行呢個嘅經濟作為經濟制裁嘅時候咧。確實咧係有一啲風險嘅，佢係因為咧係隨住呢個時間咧，呢個咧係會削弱咗美元嘅霸權嘅主導地位啊。嗯。咁啊，你所講即係佢嗰個，因為佢喺度讀緊訪問嘅，咁啊喺個嗰個嘅記者問佢嘅時候，佢話如你所講咧，呢個係極為一個重要嘅工具。佢話我哋咧係試著咧喺特定嗰個嘅情況之下咧。明智而審慎地使用，啊、特別係咧，當我哋獲得我哋嘅盟友嘅支持，咁佢佢呢度講佢盟友支持，即係話獲得佢盟友支持一齊去啊去做呢個經濟制裁。咁後邊咧，我會解釋呢度有咩效果出嚟啦。暫時唔講啲解釋啦，呢度先。咁呢個唔僅僅係美國嘅事，而係咧係合作夥伴組成嘅聯盟啊，所共同。嘅實施嘅制裁，因此咧係一個非常有效嘅工具嚟嘅。當然咧，呢個會激發咗中國同埋俄羅斯等國去尋找咧係替代嘅方案。但係美元係全球嘅貨幣，對其他咧啊好多嘅國家嚟講咧係難以揾到咧係具有相同嘅替代嘅呢個嘅。供應嘅國家嘅方案嘅，咁佢即係呢個意思，即係話咧，除咗我美國佬之外咧，你其他人揾咩任何方案咧，都唔切實際噶啦。啊，咁啊又推翻佢講美元嗰度，佢美國財政部市場咧係最深入，係最具流動性及咧係安全嘅資產嚟嘅。咁啊，美元咧廣泛咁使用咧，我哋擁有咧係非常深入嘅市個資本市場。同埋法治，呢個係全球使用貨幣交易所需要嘅。我哋咧仲未有睇到有任何咩國家咧有咁樣啊嘅
資本咧，同埋咧係有共同嗰個嘅設施咧，同呢個制度咧，能夠使到呢個嘅貨幣咧係咁如此啊，係全球通行流通嘅，即係好似佢美元咁可以流通咁樣嘅啦，因為佢冇其他國家係可以就得到，因為你冇咁嘅設施同埋冇咁嘅制度，咁即係佢呢度都係推銷緊咧，即係話。喂，你都係用美元啦，其他嘢得噶啦。咁其實咧，今次咧，阿耶倫咧就其實佢係應該係4月16號啦。咁咧就係坦然咧係承認咗制裁俄羅斯咧係傷害到自己嘅。咁啊，美國對呢個俄羅斯同埋其他國家制出嗰個嘅經濟制裁大棒咧，就對美元喺全球個主導地位咧造成個風險啊。佢係因為咧。受呢個制裁嘅國家咧，正係揾緊美元嘅替代貨幣，咁而咧連呢個啊，大家都呢啲消息唔係喺啲大新聞裏邊睇到嘅，咁啊大家已經上網上嘅睇到咧，就咩咧？聯合國秘書長辦公室宣布咧就話，聯合國咧正在咧係同 Switch 以及啊歐洲嘅國家進行呢度溝通，溝通緊咩啊？佢希望咧。將俄羅斯銀行咧係趕緊咧係回歸到去 Swiss 系統裏邊進行交易，咁大家會唔會覺得好得意咧？嗰陣時呢、這個美國佬同埋歐洲國家停咗俄羅斯嗰啲銀行啊嘛，唔准佢用 Swiss 系統啊嘛，你抵呢、這個嘅制裁佢啊嘛，咁但係而家就佢哋睇到一樣嘢就話，正如佢耶倫就話，喂咁而家搞到咧怕咗啲人咧，而中俄喺度揾佢嘅替代品。唔好啦，而家倒不如啦。喂，俄羅斯你翻嚟啦，我俾你用啦，咁你喺嗰個Swiss 系統裏邊咧，我去控制你咧，亦都咧係方便啊嘛。咁啊，好啦，呢、這個就開場白啦。咁而咧入肉咯喎。咁跟住咧就呢個咧，我同阿大魚都講過啦，就係話以下嗰度嘅。新聞咧就係而家已經係再揾唔翻啦，但係以前我哋喺網上見過，大概係我如果我冇記錯係1個星期到嘅咧，就跟住咧就而家大衛財都話揾唔翻嗰段新聞，咁啊新聞冇報道嘅，係網上嘅，咁好啦，我哋講下係咩事咧，就係啦，而家咧一場驚心動魄嘅三國志咧已經係開始啦，面對住咧去美元化。嗰個風起雲湧啊！嗰個浪潮咧，就面對眾多個盟友，亦都紛紛咧，呢個美國嘅盟友紛紛咧係撤國同埋分道揚镳。佢話美國咧不但咧係老羞成怒啦，簡直咧就有啲咧係傻咗啦，黐線咗。佢美國個國防部長奧斯丁咧係甚至咧直接對全球發出咗呢個嘅。美國嘅戰爭嗰個威嚇，咁啊宣稱咧，而家美國啊已經有80萬軍隊咧，準備咧係入咗去呢個戰備狀態，更係咧大言不慚咁話咧，美國咧可以喺72小時之內啊，立即咧派15萬軍隊咧投送到世界任何角落嘅地方，呢、這個好明顯咧，一對嗰啲嘅。去美元化或者系咧准备去美元化嘅国家咧，派军队过去，咁好明显咧，呢个咧就系美国佬嘅赤裸裸嘅武力嘅威胁啦。大家咧，你哋咧，佢意思就话，喂，大家你哋都要小心啲啊！掂个唔跟住我美国佬滚嘅，咁咧你哋就要小心咧，我美国佬。挥拳打你噶啦，同埋咧喺4月19日嘅时候咧，美国咧将会咧再试咧系试射可以携带3枚嗰个嘅核弹头嘅民兵3周民兵3嘅洲际导弹啊，好明显咧呢、這个试射咧系啊真正威胁嘅目的嘅就系、是、咧中国同埋俄罗斯两个国家。而家焦頭爛額嗰個美國咧，已經係對世界咧係露出
佢嗰個獠牙，亦都而家唔客氣啦。美國咧就派出咧呢、这個轟炸機啊，飛到去朝鮮半島咧，同埋咧直接咧啟動呢個斬首同埋呢個嘅以及呢個奪島嘅演練啊。咁啊，其實呢度係冇嘢嘅，係引朝鮮落答嘅啫。引你出手咁啊，但係咧就係、是、咧。係威脅咧，朝鮮咧唔能夠試射導彈，否則咧美國咧將會將呢個朝鮮試射嘅導彈咧會擊落咁啊喺美國咧就窮兵黩武對各國對各個國家咧發出個戰爭威脅嘅同時咧，就唔俾咧其他人咧係咧係爭住咧係嚟攞咧係呢個嘅打狗棒嚟防身喎。呢、这個簡直咧就只係咧，係只許州官放火，不許咧百姓點燈，一個極大一個嘅實照啊！但係咧，大家都知道啊，壓迫越大，反抗自然就越大啦。再講咧，而家咧就唔係美國一家獨大嘅時候，面對住美國威脅咧，朝鮮半島阿肥仔咧就立即咧係挺身而出。嚟一個咧，係落當住你面嚇，落你呢個老美嘅面啦，就喺美國發出呢個嘅朝鮮啊嚇，發出啦！你朝鮮敢再發射呢、這個發射呢個導彈啦，你試試啦！剛剛咧都講完啫，朝鮮就跟住咧嚟個，你話試試咪試試咯，就試俾你睇啦，直接咧就發射咧洲際導彈，同埋咧落到去咧。去日本啊，北海道嚇到咧，日本仔咧即刻緊急咧發出咧係呢個避難通知。咁啊，呢、這個巴西嘅總統盧拉咧，亦都發出咧係同美元咧徹底脱歐嘅信號之後咧，美國就恼羞成怒咧，就話咧係對巴西咧要嚴厲咁威脅，警告巴西咧就唔要去美元化嚟咧係損害美國利益。其实大家听佢呢句说话咧，都好妙啊！美国佬真系唔怕丑嘅，佢话咧：你哋啲国家去呢个美元化咧，系危害同埋损害咧我美国人嘅利益。咁啊，我其实都谂对呢句说话咧，就谂咗几次，真系好个逻辑咧，即系唔通嘅，明唔明啊？大家谂一谂嘅啫。咁啊，大家都睇到啊。巴西想去美元化咧，唔再俾美國佬係割韭菜啦。但係美國話咧，你唔能夠唔俾外國啦，你呢個咁樣係違反咗我哋嘅危害我哋美國人嗰個嘅利益㗎。你咁樣做咧，係危害我哋美國人嘅利益。咁啊，大家又點睇咧？大家睇到呢幾日咧，巴西軍方咧突然間咧進入咧係戰備狀態，亦都咧做好咗咧隨時咧打擊。敵國侵略嘅準備，咁巴西嘅意思咧係嘅表達，亦表達得到咧非常之清楚。咁就係咧，我哋咧就係、是、去美元化噶啦。美國佬你想點就想點啊？就喺呢個世界局勢咧係呢個劍拔弩張嘅時候咧，中國咧就突然咧就發射咗一粒咧係中段啊。陸基反導嘅導彈，咁而且咧係試驗咧係取得成功嘅，咁呢個咧亦都係中國咧係連續6次試射咧中段陸基反導導彈嘅，並且咧係得到咧係圓滿嘅成功嘅，咁而中國喺最敏感嘅時間去試射中段反陸基嘅導彈咧，其實咧就警告美國。因為美國你可以發射過嚟啊嘛，我中國可以有嗰個飛彈可以去你嗰之外咧，我仲可以防衛用呢個咧係截到你嗰個導彈嘅。但係大家又睇到一樣嘢喎，中國截到佢導彈喎，但美國就截唔到中國嘅導彈喎。咁啊變咗中國咧係有矛有盾都齊啦，咁啊美國咧而家只有矛冇盾。中國咧，不但咧喺世界上咧係有最鋒利嘅長矛，
而家仲可以話俾你美國佬聽，我仲可以有防衞嘅盾。你美國動手之前咧，最好咧就諗一諗啦，否則咧就小心咧，自己咧就揾嚟咧就滅頂之災。就喺呢幾日咧，又傳嚟咧一個重磅嘅消息啦，就係咧俄羅斯又亮劍啦！哇，所以大家如果係留心啲新聞咧，其實咧個局勢好嚴峻嘅。俄羅斯咧軍方咧突然間宣布，佢已經成功啊，係試射呢個阿爾斯洲際呢個彈道導彈。需要知道啊，呢、這個阿爾斯洲際彈道導彈咧係俄羅斯嘅看更法寶嚟嘅，可以攜帶咧係一個導彈可以攜帶係10個呢個核彈頭嘅，而且咧可以咧有多種嘅發射嘅方式。最攞命嘅咧就係、是。呢、這個阿爾斯導彈嗰個射程啊，可以高達11,000公里嘅，即係話咧，可由俄羅斯打去咧，可以咧打到任美國任何一個角落啊！好明顯咧，俄羅斯呢個時候咧，突然間攞出嗰個看家法寶咧，亦都係對美國咧試射呢個民兵三嗰個洲際彈道導彈嗰、那個導彈嘅一個回應嚟嘅。咁喺世界大博弈進入咧，係呢個白熱化個關鍵時候咧，咁啊中美俄三個咧同時試射咧係導彈啦，並且咧係攞出佢哋各自嘅看家法寶，已經證明啊形勢咧就已經係到咗好嚴峻啦。尤其係咧面對美國嗰個武力威脅啊，中俄咧兩個亦都唔怕美國嗰個嘅霸權。聯手亮劍就係話俾美國佬聽，我哋已經係準備好啦。你唔怕死咧，就即管咧你出手啦。目前咧，響世界大呢、這個嘅大潮啊，風起雲湧，咁啊，中國嘅國運嘅圖騰咧，係難以咧係阻擋嘅。大衛Sir，你又點睇啊？頭先咧，我揾翻資料咧，嗰、那個俄羅斯試射導彈係叫薩爾馬特洲際導彈啊，嗰、那個 RS-28 嘅。咁一點一點少少調整下先。OK，咁其實我就睇到有關而家即係世界上高咧，即係包括美國、中國、俄羅斯、巴西，甚至係北韓啊，大家都係互相喺度咧就較緊勁。咁巴西係南美強國，咁當然要做啦。咁我哋睇到盧拉之前就俾即係巴西特朗普，甚至係獅子頭公司，咁就去搞搞震，搞咗佢落咗台啦，話佢貪污舞弊。咁一個咁愛國嘅巴西總統，竟然都俾美國搞，佢真係即係好似自己講，佢真係要諗下點解我哋仲要用美元呢？美國並唔係一個友善嘅國家，同埋最近我哋睇到尹錫月話要提供武器或者炮彈俾烏克蘭，咁見到普京講話：哦，你咁樣啊，得啦，咁我提供武器俾北韓啦。結果嘅時候咧，尹錫月就即刻轉軚啦。嗱，呢一點咧，我覺得咧就即係國際局勢咧，我哋唔係好想用武力威嚇嘅，咁同埋其他國家都係唔係好想嘅。但係當你美國用武力威嚇，咁我哋嘅做法，我哋梗係要回應啊。如果唔係，有得你要做咩？即系美国好似表面上高好客气，其实都唔客气噶啦，即系面里藏针，讲咗好多事出嚟咧，就同世界各国讲，你一定要用我美元，如果你唔用我美元咧，我就喐你，我就打你啊！咁呢一个咧就武力威胁。我哋嗰阵时讲过噶嘛，美国有几样嘢劲噶嘛，第一就系美元系统，第二就系佢嗰个嘅军力，第三狮子头公司。第四就係佢嘅經濟貿易，佢係屬於世界強國。嗱，美國嘅武力其實可以分開兩方面，一來咧就係佢嘅先進武器，二來咧就喺佢嘅世界各國上高，佢都有好多附庸國咁啊喺佢國家駐軍。咁我係知道，如果你嘅國家軍隊駐喺其他國家嘅上面領土上面，即係表示嗰個國家嘅主權係唔屬於自己嘅。咁美國喺世界各地禁幾百個美軍基地，佢哋係做緊啲乜嘢呢？其實就係威脅緊其他國家。我有先進武器，我隨時可以打你。阿富汗係啦，敍利亞裡面有美軍，大家知道嘅。日本、韓國、德國
同埋世界好多嘅唔同嘅岛聚、唔同嘅地方都有美军驻守。咁北约更加系美国嘅延续。咁而家北约点解咁弱？嗱，大家知道前嗰排嘅时候，俄罗斯咁就狂轰炸一个地方喺乌克兰岛嘅，咁啊用到呢一个超高音速导弹，咁啊听讲咧就灭咗400多名嘅北约军官。咁所以而家北约咧呢段时间比较静嘅。咁美国咧就一路喺度即系搞搞震，同埋嘅时候希望令到成个地缘政治咧系产生危机嘅。咁呢一个咧同佢美元咧系应该系同一个套路嚟嘅，我自己感觉，请教阿先生先，系嘛？系啊，呢个美国其实就系用佢个军事力量去威吓啲人，而支持佢嗰个美元啊，然之后咧就卖美债，咁啊再加上咧佢嗰个嘅以前垄断嗰个高科技，咁啊呢其实呢四大支柱咧，而家睇到咧四大支柱都喺度冧紧嘅。咁同埋一樣嘢喎，頭先一樣嘢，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我哋近日咪知道話呢個嘅圍堵演練嘅，咁圍堵演練之後咧，其實咧仲有餘波嘅喎，咁因為咧呢、這個山東南啊呢個航母咧，響係咧係參與咗呢個嘅台灣島嗰個嘅解放軍環島演練之後咧，咁好得意啊！呢、這個消息咧喺日本防衛廳咧就發布出嚟嘅，咁亦都好詳細啊！咁啊就佢講就山東艦咧4月13日至15日咧就兩日咧行駛咗咧係800公里，咁啊4月16日咧已經咧去到沖之島啊礁嘅東南710公里，咁咧係距離關島咧係僅係400公里，咁比佢舊年嗰個遼寧號啊！啊！遼寧艦咧係仲比較近啲嘅，咁啊當其時咧，遼寧艦咧應該係600公里，而家係400公里。咁大家知道啊，航空母艦上面而家嗰個嘅歼-15戰機嗰個半徑範圍係幾多？係1500公里，即係話成個關島咧已經喺佢嗰個嘅打擊範圍裏邊嘅。咁啊同埋咧，佢個編隊咧仲包括咧05大型個驅逐艦，咁佢個驅逐艦係擁有咧係。擁有幾多啊？係128支嘅導彈啊！128個導彈發射口，跟住垂直發射喎。咁而家其實咧，中國而128支咧就可以打128個嘅目標嘅。咁而呢個嘅美國軍艦咧，大概咧係到1000度啊。咁啊，但係你諗下。而家中國已經係有6艘，會去到咧係12艘，即係話佢已經係覆蓋曬你成個美國海軍啊！因為通常咧，佢哋已經係預計到咧2支導彈咧就可以打沉一個戰艦噶啦。咁而家仲係咧，佢接近呢個關島嘅附近嘅時候咧，就呢、這個05萬噸呢個大驅逐艦咧，就係咧就冇隨行噶。咁而大家又知道啊，而家中國嗰啲航空母艦咧，以前嗰啲航空母艦咧，全部要單靠其他人去保護，佢自己本身咧有呢個保護能力嘅。而佢竟然咧就話唔需要呢個嘅驅逐艦咧去護航嘅。咁你又可以知道，咁但係有啲人就睇到烏咧，仲有嗰個消息咧就話，原來咧喺個後邊咧仲有係12架。呢、這個嘅呢、這個艦喺後邊啊，水底有幾多嘅核武咧？睇唔到。咁啊，總共咧係有90架，90架咧係呢個嘅呢、這個艦載嘅戰機啊。咁其實咧，呢個係巨大個威脅嚟嘅。咁而今次咁做嚟講咧，係咧，同埋咧，日本咧就有個報道咧就話咧，係響4月10日至4月16日咧。啊！個山東艦咧，個戰載機咧起降係210架次，咁平均每日咧係30個架次嘅。咁就去年咧係12月遼寧號咧去關島咧就係540公里嘅，咁今次近咗啦。咁而上一次嘅時候咧係每日咧係大概係做20架次嘅升降，咁佢估計咧。就係佢呢個升降攻擊目標咧，係咩咧？就係關島啦。咁啊，關島咧，
完全咧就喺呢半年裏邊啊，完全俾中國嗰個嘅項目啊，係喺佢嘅打擊範圍裏邊。咁而山東艦咧延伸翻到嘅附近五角大樓咧，係啦，即刻緊張啊，多次咁咧係打電話去到北京咧，竟然咧被北京咧係咧係拒絕嘅。咁啊，華盛頓咧嗰個嘅觀察家報咧，報道咧，佢話五角大樓咧，副部長呢、科林啊，哈爾咧，聽日佢話當地美國時間咧17日咧，指責咧中國喺危機嘅時間咧，係拒絕美軍嗰個電話。咁冇嘢，而家中國都表明咗態度，我都費事睬你啦。咁你唔好以為咧有咩危急關頭咧。就走嚟咧，同我可以緩和關係，冇得傾，直頭唔同你傾啊！咁啊，仲咧製造咗一個講法先傾咧係沉默對應啊，係中國軍方嘅一種嘅新奇嘅計劃，目的咧係想咧呼嚇我哋咧係美國，同埋咧逼美軍咧係撤出呢個西太平洋。咁而響 G7 啊。喺日本長野召開個外長會議裏邊咧，G7 咧各國咧呼籲咧中美盡快展開呢個對話，同美國國防部咧就啊而家咧就將個球咧就踢到俾中國，話唔係我唔揾你中國啊，而係你中國唔揾我，唔理我美國啊。其實咧喺呢度咧，即係你覺得美國咧就慘得可憐啦，而家要求人要睬你，咁啊大家亦都知道啦。马克龙咧去咗广州之后咧，又咧就大叫咧就中法友谊万岁。而咧巴西总统咧卢拉咧落地上海之后咧，直接咧就走去上海个金砖国家银行嘅个总部。啱啱咁巧合咧，就系咧金砖银行开发银行咧刚刚上任嘅行长就系卢拉嗰、那个老部下嚟嘅。咁3月底嘅自上任嘅巴西嘅前总理呢个塞夫，讲到呢度咧，大家应该明白点解啊？卢拉咧之前咧就要推迟访问中国，而等到佢上任之后咧，佢就过去啦。而家自叙访问中国，喺金砖国家发展银行上面呢个上海总部咧，卢拉直接大声呼唤咧，就话。點解我哋仲要用美元交易結算啊，而唔用人民幣啊？或者係其他嗰個貨幣嘅交易咧？咁其實佢講呢番話咧，係好震撼嘅，即係嗰個即係可以講話叫做換有啲好個國家已經係諗緊，但係冇人敢出聲。佢今次佢直頭出聲，即係起一個號召嘅作用。咁啊，巴西總統發出咁嘅明顯嘅信號咧。就係咧，顯示咧，巴西將會開啟呢個全面去美元化嘅重磅嘅進程啊！大家要知道，巴西係全球咧有名嘅資源大國嚟嘅，咁啊，鐵礦石啊，同啲糧食啊，以及咧石油啊，喺世界上咧都屬於都算係向前嘅位置嚟嘅。如果巴西徹底咁拋開美元咧，全面咁開啟咗呢個去美元化咧。咁咧，對美元嚟講咧，無疑咧就係當啊呢、这個呢、这個當頭咧反客狠狠嗱，打佢一棍嘅。系一大粒家卜咧，卜落去，系 继续。大家再嚟喎，金磚國家嗰個組成咧，係由中國、俄羅斯、印度、巴西、南非五國所組成嘅。但係最近咧，呢個中東國家都話要加入去啊嘛。咁啊，佢哋咧已經係佔據咗全世界嘅貿易咧，係五分一人口，五分一個世界貿易人口咧，亦佔據咗全世界啊接近一半嘅。當前咧，仲有阿根廷啊、沙特啊、伊朗啊、土耳其啊啲國家要排隊咧入金磚國家。而家金磚國家已經有4個咧，係呢個嘅有4個啊，係。同咧美元咧，開始咧係同美元咧係脱歐嘅。如果南非再加入去咧，呢、這個嘅美元化去美元化嗰個陣營咧，咁咧金磚國家咧已經係全部咧係啟動去美元化，咁啊等於咧換個
地球嘅人啊，都同咧美元咧係脱歐嘅。又點解巴西總統咧盧拉咁急不及待咁嚟咁啊宣布咧？咁啊，我哋睇翻巴西嘅，巴西個外匯儲備咧佔陰公佔80%咧，都係美元嚟噶。人民幣嘅儲備咧，雖然咧而家咧不斷咁大幅提升，咁但係咧仍然而家咧只係佔5.5%嘅，比歐洲多咗一啲啲，即係比歐洲歐元啊，即係比咗多一啲啲嘅啫。亦即係話，巴西嘅外匯儲備咧，仍然咧係被美元咧所佔領嘅。咁啊，金融嗰個政策咧，仍然咧係俾外匯所綁架嘅。喺俄羅斯已經咧係徹底同呢個美元一刀切啦。中國亦都開始咧大踏步啊向前走，啟動咧就去美元嗰個嘅進程，甚至連印度亦開始打響咗去美元嗰個嘅槍聲，倡議咧本國嗰個貨幣嘅結算嗰個時候咧，當下啊嘅美元已經到咗咧係信任危機啊個加劇，即時咧係崩潰嘅前夜。此時呢個時候咧，巴西如果係巴西再唔痛心咁去下定決心咧，巴西咧就可能咧係將會成為咧呢次美元危機個犧牲品啦，會咧係慘遭被美國咧係收割嘅，唔止因收為割同中啊，國先生系灭顶啊，灭顶之灾啊，我自己觉得系嘛？OK，好，今晚俾你，唔好意思啊，插下嘴，系啊。因为咧同中俄走得近咧，美国咧动唔动咧就以咧系美元咧作为武器对巴西咧系进行咧系打压，利用美元咧对巴西个经济咧嚟啊执诶诶箍颈，但系巴西深深受到佢嗰个祸害，所以迫使到咧巴西今一次咧就系好决断咁咧要迈出去美元个步伐啦。而如今咧，好多嘅國家咧係採用咧本國嗰個嘅貨幣咧結算之後咧，突然間發現啦，呢個世界其實咧唔係冇咗美元唔得嘅喎，冇咗美元都可以轉動到嘅喎，咁啊大家就更加有信心啦，咁啊大家去美元化啦，所以咧就唔再俾美元咧係所收割嚟做左右嗰個感覺咧，唉，而家舒服好多啦。咁啊，大家放眼咧，再睇美洲啊，除咗呢个资源嗰个大人口大国嘅巴西之外咧，咁啊，就其实咧仲有另一个嘅大国啊，呢、這个阿根廷啊，亦都同咧美诶呢、這个中美同呢个中国嘅关系咧比较咧系好嘅。当巴西迈出呢一步之后咧，可以肯定咁讲咧，呢個南美洲其他國家咧，亦都會咧係跟住一批一批啲國家咧，就去做美元化嘅高潮就嚟噶啦。就響啊，巴西總統強烈咁釋放出對美元去美元化嗰個爆炸性嘅信號嘅同時咧，大家可以睇到巴西嘅軍方啊，突然間咧係對外宣布咧，巴西嘅軍隊咧已經準備好全面戰鬥準備。慎防咧有其他嘅國家入侵巴西，咁啊呢個咧其實一個咧係唔係好嘅信號嚟嘅，咁啊但係咧講明咧而家巴西咧正係受到來自咧某外部嘅威脅啊，並且咧就可能咧就係咧就戰爭嘅威脅，咁而至於係邊個會入侵巴西咧咁咧而巴西要準備去美元化嘅關鍵嘅時候咧，咁啊，當響呢個巴西響去美元化嘅關鍵時刻啦，咁啊，相信大家都會知道個答案係點個噶啦。咁啊，唔止我呢、這個嘅個巴西咧，係去美元化喎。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咧，就話呢個嘅雖然咁講啊，佢雖然咧，俄羅斯嘅盧布咧，雖然咧係因為俄羅斯嗰個嘅汽油資源咧係做背書，咁去年咧，
呢個盧布嗰個嘅匯率穩定咗啦。但係咧，盧布除咗係去買俄羅斯嗰個汽油咧，而且咧係比美國咧同呢個支出啊個集團咧制裁嘅石油嘅天然氣咧，而家就再盧布再冇咩其他嘅嘅應用嘅場景嘅啦。而支出國家個石油天然氣咧禁令啊，咁啊中國、印度啊呢啲咁嘅國家咧就根本就唔理嘅。但係咧而家咧竟然咧係啊，連孟加拉啊咁細嘅國家啦，都唔敢咧直接咧用美唔唔同，仍然咧係唔敢咧直接咧同美國佬啊硬碰硬嘅。於是咧孟加拉就提用咧係人民幣結算啦。根據咧孟加拉個媒體嘅報導咧。孟加拉同俄羅斯個核電廠啊做個貸款，咁啊俄羅斯同佢起咗核電廠啦，持續係38年嘅，咁啊因此咧每年咧仲要咧係要支付咧俾俄羅斯咧5億啊左右，今年咧孟加拉仲有3億多嘅美元咧嘅貸款咧仲未支付嘅，咁啊最後咧兩個佢同俄羅斯之間咧協商嘅過程咧就係咧因為佢哋孟加拉唔能夠俾美元俾俄羅斯啊嘛，咁於是乎咧，孟加拉用美元咧走去中國銀行咧，就換咗人民幣，然後咧俄羅斯咧就去使用咧係人民幣個跨境支付系統呢、這個 CHIPS 啊 CIPS 咧，直接咧就收個錢啦。咁啊呢啲嘅金額雖然誒只有3億美元嘅，但係呢個對呢、這個只係咧係美國對俄羅斯嘅制裁。仍然繼續咧，咁美俄咧就冇辦法係和解嘅，咁咧呢個嘅孟加拉，於是乎亦都冇辦法俾美元咧俾呢個嘅俄羅斯啦，咁只能夠咧用人民幣支付，而呢個人民幣支付咧就會持續咁落去啦，咁啊後續咧仲有100多億美元咧要俾嘅喎，咁所以咧咁話咧呢件咧。是啊，事關重大。咁而呢度可以睇到點解阿耶倫咧就講到話啊唔掂啊，制裁俄羅斯，因為搞到自己，因為而家咧我哋頭先講啲大國啊，金磚大國咁去搞，美國佬都唔係好敢咧去喐手。咁但係啲細國家咧，而家我又會避開點講咧？我咪揾中國幫手嚟咁樣處理咯。咁啊，而家只係舉一個例，孟加拉。其實仲有好多國家都係咁嘅。咁正當呢個巴西，咁啊，不但巴西，就係連剛剛訪問中國嘅馬克龍咧，同樣咧就面臨住咧係巨大嘅，同埋以及咧係美國個指責嘅。咁啊，美國前總統呢個特朗普咧，甚至咧露骨咁去講啊，佢如果我仲係美國總統咧，我就會立即停止進口。法國嘅葡萄酒，咁啊，多名嗰個美國嘅強硬派嘅議員咧，同樣咁咧，佢好憤怒咁啊，對呢個馬克龍啊有憤怒嘅表態，並且即係話咧要制裁咧係馬克龍啦，但係咧馬克龍咧就直接怼翻佢啦，佢話喂，我哋雖然我哋係盟友嘅喎，但係法國佬咧，唔係法國咧就唔係你美國佬嘅附庸國嚟嘅喎，佢睇嚟咧。從呢個中國訪問啊，翻去國家之後咧，馬克龍咧嗰個腰骨就硬咗好多。咁之前咧唔理阻力咧嚟訪問中國嘅德國總理啊，係舒爾茨咧，而家喺德國咧竟然遭到咧係刑事控訴喎。咁啊已經有消息講咧，呢個咧無他嘅，都係美國佬喺度搞佢嘅。咁啊而家咧今次咧。咁啊，其實大家要睇到咧，就話當你唔信美國佬嘅時候咧，美國佬就搞你噶啦，乜嘢招數都出鞘噶啦。咁通常咧就會話佢貪污啊，咁啊跟住咧又話你幾多年前啊非禮邊個女人啊呢啲咁嘅嘢，經常性嘅嘛，大家睇到啲新聞啦。咁啊，大家有冇留意到咧？今次美國個暴力加息咗9次啊！阿非拉國家咧，依然咧係平安無事，
即係以前我哋通常睇到話有銀行倒閉咧，應該咧就一連串落去嘅。大家有冇發覺咧？好似響美國同歐洲發生咗事之後咧，世界其他地方好靜喎。咁我哋睇下究竟咩事咧？但係咧，而家咧反而使到咧歐美咧就卻係咧係淚流滿面啦，甚至咧係銀行呢個崩潰啦。大家都知道美國係點樣用美元咧？係嗰個嘅利息啊，同埋個匯率咧，潮漲潮退式嘅方法咧嘅變化嚟收割嗰啲發展中國家啊嘅發展成果。咁呢度我哋唔想詳細解釋，因為以前都講過好多次啦。但係今次咧，美國銀行咧啊，銀行業嗰個倒閉咧啊個潮咧，點燃響歐洲嘅銀行啊嗰個危機之後咧？大家咧就冇發現到咧，佢並冇咧係蔓延到咧，係特別係呢個亞非拉嘅國家嘅。咁啊，究竟係乜嘢使到佢哋咧可以避開呢個嘅亞非拉金融危機嘅災難咧？又點解霸權呢個美元霸權喺呢次咧就冇？啊，得手咧咁啊，咁啊，究竟系发生咩一回事咧？咁啊，大家可能都又唔知道啊，原来里边咧系大有文章嘅。好多谢 S 先生嘅分享，呢、这个只不过系上半集，仲有下半集更加精彩，大家一定要留意收睇。我哋睇到美国而家个成个环境咧系非常之不妙嘅，而且咧竟然要求民国同佢企喺同一阵线。以前美国就一国独大啦，咁而家系咪可以咁样做呢？就我觉得绝对就唔得啦。咁所以呢，我哋就睇下下一集。S 先生再同大家倾啲咩啦，好嘛？咁多谢大家嘅支持，记得订阅大卫 Sir 嘅频道。如果你失联，重新再订阅，感谢大家。咁希望大家留言、点赞、分享大卫 Sir 嘅频道。如果方便嘅话，请大家睇晒广告。感谢大家嘅支持，拜拜咁多位。